Bruce 點解你咁快喺呢場比賽叫停 TKO 嘅？ OK 嗱，首先第一樣嘢，個拳手喺 TKO 之前咧已經中咗好多下重拳啦，甚至乎係有2次嘅讀秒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喺成個 TKO 入邊咧，我決定嘅時候咧，個拳手已經冇還擊之力，甚至乎係抱頭腳步浮浮咁樣啊，佢已經保護唔到自己。作為裁判係要保護拳手嘅安全，所以我即刻 TKO。咁你喺邊一刻決定 TKO 啊？你見到佢中一個拳，佢都未跌低喎，見到喺個慢動作度。冇錯，嗱喺佢中一下後直嘅時候，佢個頭已經昂咗向上，然之後就係耷低頭抱頭，跟住然之後腳步開始浮啦，去到挨到埋繩嘅時候咧，我就已經判定佢 TKO 啦。0.1秒嘅啫喎。係啊，我冇時間留意佢嘅面部表情或者眼神㗎啦。其實我見到佢已經根本冇還擊之力，甚至乎係完全地係冇諗住去再作出還擊啊，只係保護自己，即係諗住救命嘅啫。咁我就係要救佢命。可唔可以好短咁解釋下你嘅做裁判嘅經驗咧？OK 嗱，我首先係Boxrec 同埋國際拳擊嗰邊嘅公認嘅一個裁判啦。咁我暫時喺Boxrec入邊嘅記錄咧做咗44場嘅職業拳擊。咁另外第二樣嘢啦，我大概有8年嘅經驗係喺執裁呢方面，喺台上裁判執裁呢方面嘅，包括埋業餘啊或者係職業嘅拳擊，我都有呢個方面嘅經驗。你可唔可以喺拳證嘅角度話俾我聽？拳證可唔可以5大責任咧？OK 嗱，首先第一樣嘢 safety first， 呢個係一定係啦，安全行先。第二樣嘢，我哋要保證一個公平公正嘅一個比賽啦。第三樣嘢，我哋對2位拳手，我哋都係 respect， 同埋我哋係要安排佢哋喺一個好公平、好安全嘅地方去比賽。咁第四樣嘢啦，就係我哋係要制止到佢哋嘅犯規啦，甚至乎我哋要作出到一啲犯規嘅警告，話到俾拳手聽咩叫犯規啦。第五樣嘢就係我哋一定要好清晰地知道邊一位拳手喺弱勢或者係喺個優勢上面，我哋係保護弱勢嘅拳手。哦，反而要保護咗弱勢拳手。冇錯，冇錯。明白啊，因為點解咧？我都做過拳手喺泰國咧，試過真係有俾個拳救咗我嘅。咁遲啲我都希望會炒翻段片，就係第一個 round 啊，就好似你話齋，我實力已懸殊啦，我已經唔係撞打嘅狀態，已經俾人打到讀秒啦，跌咗你地下。第二個 round 都係不停俾佢打，跟住打到第一次佢又讀秒，第二次咧我瞓喺度，其實我仲有能力起身嘅，但係個拳證咧同我講，Jackie 唔係同我講，佢同泰文講話夠啦，唔緊要，你瞓喺度啦。咁嗰陣時我哋拳手嘅心態係戰鬥到底噶嘛。咁第一我係好多謝個拳證嘅，第二我都好 proud of 自己，即係諗住打到自己死。但係咁你講得啱啊！如果拳證唔走嚟停咧，咁我哋拳手即係特別泰國咧，即係唔理你噶嘛。但係泰國唔會有白毛巾呢樣嘢噶嘛。咁嘅拳證係真係幫咗我哋嘅。我想講多一樣嘢，其實咧我好感恩嘅就係我每一次去 TKO 或者係制止一場比賽嘅時候咧，停止一場比賽嘅時候咧，所有受傷嘅拳手咧，或者甚至乎係俾我判定 TKO 嘅拳手咧，去到最後都係多謝我。你見到好多片，我都係啲拳手係攬住我，即係多謝我。呢個係好，我最用錢都買唔到嘅一樣嘢。明。